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吓，雞血藤你千祈唔好直接攞嚟煲湯飲啦。好多街坊都係直接攞雞血藤嚟煲湯，呢個真係大錯特錯啊！如果話你踎低起身都好困難，行2、3步路就要唞一唞嘅，今日呢，我嚟教你一招，將你廚房角落頭嘅雞血藤加上呢幾樣嘢，可以將你幾十年嚟嘅寒同濕全部帶出嚟。你夠唔夠膽相信啊？咁睇完呢條視頻之後，你係再都唔會使冤枉錢啦。雞血藤呢，好多人屋企都有嘅，但係千祈唔好直接攞佢嚟沖水飲喎。今日呢，我嚟教大家一個雞血藤嘅深食法。我夠膽話10個人入邊有9個半都係未聽講過嘅。咁多位朋友，你哋有冇試過呢種情況？一到翻風落雨，坐耐咗根本就企唔起身，手手腳腳經常木木地，仲成日以為有螞蟻喺度咬緊自己，非常之難受。如果你都有類似情況嘅，我勸你千祈唔好忍得太頻繁，我驚你行路都會大風啊！你呢係再都唔使揾埋晒嗰啲老師傅，又或者依賴嗰啲小丸丸、小片片咁。我同你講下，呢個古方真係又平又好使呀！我哋村係有記載嘅，由我記事起到依家，每個禮拜至少煲佢1到2次。如果話你企都唔直，行起路嚟趌下趌下，稍微喐下呢就心水生汗。我哋傳統文化認為通則不通，就好似鎖住道門咁，營養入唔到去，身上嘅好多問題就會出晒嚟。如果你都有上邊講嘅呢種情況，唔理你今年係40、50定係60、70，你一定要帶翻屋企試下啦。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呢位廣州荔灣嘅劉定堅劉先生啦。佢一到變天，手手腳腳就扯住，周身唔聚財，行又唔係，企又唔係咁，呢種情況持續咗好多年。佢無意中刷到我嘅視頻，當時就係抱住試下嘅心態嚟睇佢最近發過嚟嘅視頻，每日都好似開籠雀一樣咁開心，每個禮拜都要同班老友記爬下白雲山，游下丹水坑咁，成個人睇起身都零舍精神啊！今日呢，我最後一次將呢個方法免費咁分享俾大家，希望有更多嘅老友記從中受益。驚記唔住嘅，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收藏起嚟，並且轉發俾你關心嘅親朋好友。唔小心劃走咗，就真係再都揾唔翻啦。首先9蚊夠一隻嘅豬腳，凍水落鑊，加入去腥生件吐、薑蔥料酒飛飛水，5分鐘之後將佢撈起身，轉入個砂煲裏邊，再加入雞血藤、海風藤、桂枝、生甘草。佢呢係一個古書記載嘅方子，我哋老祖宗稱之為三藤湯，幾樣嘢一齊嚟用，好處多多啊！再放入2片生薑，倒入2碗唔使錢嘅豬肝水，冚蓋中細火煲佢1個半鐘，最後落翻少少鹽調下味就有得飲啦。1個禮拜煲翻佢1到2次，一段時間之後你肯定會翻嚟多謝我啊！如果話你唔識得搭配，出去買又驚買錯嘅，可以點開我頭像下邊有個櫥窗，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啦。入邊嘅每樣材料都同你搭配好，科學配比，真材實料，獨立包裝，每次煲嘅時候攞1包出嚟，簡單又方便。人到中年想唔認老都好難，記得要多啲煲呢個湯嚟飲啦。由今日開始呢，就用佢嚟好好咁愛家人愛自己，趁住廠家搞緊活動，嗱嗱聲帶返屋企試下啦。